Hello YouTube，我係綠茶同友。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呢一件神牛出嘅配件點樣可以解放到 Canon 嘅 Multi-Function Hot Shoe 啦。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一個 Canon 嘅長期用家咧，你心入邊一定有一個問號，就係究竟我機上邊嗰個 Multi-Function Shoe 係有乜撚嘢用嘅咧？而家市面上賣緊全部嘅 Canon 無反機咧，都係有呢個 Multi-Function Shoe 嘅。咁其實佢最主要嗰個用途就係攞嚟做一個 data transmission 嘅。我哋會見到原廠閃光燈依家係用緊個 Multi-Function Shoe 嘅，即係就冇咗以前啲閃光燈嘅嗰個接點㗎啦。咁但係我哋可能用緊其他牌子，即係可能神牛或者 Profoto 其他嘅閃光燈都仲係用緊嗰啲偏嘅接點嘅，而唔係用緊呢個 Multi-Function Shoe 嘅。咁所以呢個 Multi-Function Shoe 一路嘢都好似係冇乜用嘅。咁除咗有個牌子叫 Tascam 係有出嗰個 XLR 嘅 module 係俾呢個 Hot Shoe 用，同埋 Canon 原廠有一支廢廢地嘅咪係俾呢個 Hot Shoe 用之外咧，我哋係冇見過有 accessories 係用緊呢個 port 口嘅。直到今日，直到我揾到呢一隻神牛嘅呢個叫 HSAC 嘅呢個 adapter， 咁其實佢嘅功能就好簡單嘅啫，你就係將呢個 adapter 對咗落個 Hot Shoe 度，佢就會變成咗一個 Type C 嘅 port 口，就意味住你可以用 Type C 嘅一啲 audio 嘅 accessories 對到落去，就可以用得着呢一個 digital signal 啦。咁 Sony 嘅用家其實對呢樣嘢係一啲都唔陌生㗎，因為之前 DJI 就有出過一個 adapter 俾佢嗰啲 receiver 用，就可以對到落去 Sony 嘅嗰個 Multi-Function Shoe 度用嘅。咁大家就可以唔需要插住條 3.5 線就可以得到 audio 內部相機度啦。而且嗰個 signal 咧係一個 digital signal 嚟嘅。嗱，喺我博取買到等佢送貨之間嘅呢一段時間咧，其實我諗下係有幾個好古怪嘅問題嘅。嗱，首先咧，神牛呢一嚿嘅 adapter 咧係賣緊百零蚊嘅啫，咁即係意味住其實佢應該係冇攞到 Canon 原裝嘅 license 嘅，咁所以其實我有少少擔心究竟呢嚿嘢其實 work 唔 work， 或者會唔會有啲 compatibility 嘅問題，即係我可能佢唔兼容某一啲機，或者可能會唔會某一啲咪係用唔到嘅。咁我唔做一個太詳盡嘅測試啦，我淨係試下我手頭上有嘅機同埋咪究竟用唔用到。我最主要嘅目的係想知道究竟我可唔可以喺我一部嘅 Canon 相機入邊係可以拉到4隻無線咪入去嘅。嗱，而家先將隻 adapter 咧駁落去我而家手頭上嘅呢隻 R6 Mark III 度啦。咁例如我有隻 DJI 嘅 Mic Mini 啦，我就可以用個 USB-C 嘅頭懟落去呢一個 USB-C 嘅 adapter 度，着咗部機先。嗱，其實我同大家一樣咁興奮，就係我想知道究竟呢件事 work 唔 work 啦。嗱，如果佢係可以出到個 stereo 嘅 signal 咧，咁就代表我可以左右兩邊就可以 pair 到兩隻咪啦。你可以喺部機個 menu 度揀咧，你個 audio input 係用個 Hot Shoe 嚟做嘅。嗱，佢係 show 到 channel 1同埋 channel 2係兩條獨立嘅聲嚟嘅。嗱，咁樣其實即係呢個任務已經成功咗一半㗎啦。即係而家呢個 Digital Hot Shoe 配 DJI 嘅 Mic Mini 咧，係可以入到一個 stereo 嘅 signal 嘅。即係我而家係可以用緊左右兩隻嘅無線咪咧，係分別入到兩條聲入去嘅。咁其實咁樣做有咩好咧？就係我唔需要再用一條線去駁住個 audio 嘅 receiver。咁就意味住我而家反隻 mon 出嚟嘅時候咧，呢度就唔會有線口頂住我呢個反 mon 啦。不過講下有啲口乾，等我一陣。咁就而家呢個實驗咧就成功咗一半㗎啦，即係我而家可以用呢個無線嘅 setup 係可以用呢個 Digital Hot Shoe 加呢個 adapter 係可以入到兩條聲嘅一個 stereo 嘅一個無線咪嘅 setup 嚟嘅。咁我哋呢個實驗嘅下半部分咧，就要試埋究竟如果我插埋個 3.5 頭，我可唔可以同一時間喺部 R6 Mark III 度入到4隻無線咪嘅 audio signal啦？嗱，咁我手頭上仲有一隻 DJI 嘅 Mic 2啦。駁埋落去部機度，如果得咧就不撚得了啦。首先咧，你要 set 個 audio format 咧係用緊呢個 LPCM 呢個24bit 嘅4 channel 嘅。如果你 set 咗 AAC 16bit 咧，係得翻2個 channel 嘅啫。咁而家 active 咗4個 channel 啦，你可以見到 audio status 度咧係有4條聲嘅。大家而家會見到呢度有第一隻咪啦，呢
隻咧係 Channel One 嚟嘅，呢隻 Channel Three 嚟嘅，呢個係 Channel Four 嚟嘅。咁就代表住咧，我而家呢一個整個 setup 咧係有4條 audio 噶啦。嗱，貌似咧係成功咗嘅，即係而家咧我哋分別有4隻無線咪，然後部機係 show 到我係入緊4條獨立嘅 audio signal 嘅。嗱，其實如果佢可以獨立地錄到4條聲咧，呢一個 setup 其實對於一啲可能訪問啊或者一啲 podcast 嘅人嚟講係非常有用嘅，因為以前可能你要拉4隻無線咪入去部相機度嘅時候係有啲困難嘅，因為而家呢個 setup 就代表住你可以善用到你個 multi-function shoe， 你嗰度可以入到2條聲入去，條3.5 jack 亦都可以入到2條聲入去。咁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對於 Canon 嚟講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由於呢件 accessories 就唔係原裝出㗎啦，咁神牛好明顯都冇俾到 license fee 嘅，所以其實我唔知道呢樣嘢究竟其實佢可以賣幾耐 Canon 先至會頂唔順忍唔住自己出然後告鳩佢嘅啫。咁所以如果大家對呢件產品有興趣的話咧，我覺得喳喳林而家買咗先啦。咁我哋今日呢條片講到呢度先啦。呢個小實驗係有啲短，但我覺得係非常之有用同埋好 effective 嘅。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